大家好，呢條片會同大家講下攔網嘅手型。咁有人會用高牆去形容攔網，但係我認為一個好嘅攔網應該要係兜嘅形狀。咁我哋就用呢幅圖嚟解釋下俾大家睇啦。咁可以見到副攻喺2號位拍咗個雙人攔網，去攔截對面4號位嘅進攻。但係如果佢攔網嘅手型好似張圖入邊咁樣，咁就有機會俾攻擊手打外側手嘅手邊，就會捉手出界啦。咁點樣先係一個更加好嘅攔網手型呢？就正如我啱先所講，攔網手需要形成一個兜嘅形狀，外側嘅手需要包返入嚟，好似咁樣，咁就可以大大減低俾攻擊手打捉手出界嘅可能性啦。咁呢一球就係一個攔網手型擺得唔好嘅例子啦。可以見到副攻攔網時候嘅左手冇包返入場裏邊，所以就俾人打咗個捉手出界啦。咁依家就會示範俾大家睇攔網手點樣去做一個兜嘅形狀。咁首先就睇下單人攔網嘅手型先。假設我哋跳起咗之後，手沿住網頂伸過去，手指用力張開，雙手正對住個波，無名指同尾指要向下壓，好似想包住個波咁。咁我哋再仔細睇下啦。咁手指公食指同中指會同我哋嘅手掌、手腕、手踭到膊頭形成一條直線。咁而無名指同尾指就會向下壓，務求將個波包返入場裏邊，就好似咁樣。咁喺知道咗單人攔網嘅手型之後，咁就會比較容易理解拍兩邊雙人攔網時候嘅手型啦。拍2號位攔網嘅時候，對面4號位嘅攻擊手會喺副攻嘅右邊打個波過嚟，咁所以我哋隻左手就要包返入場入邊，防止佢打我哋左手手邊，導致捉手出界啦。咁右手只要正對返個場就可以啦。咁拍4號位嘅攔網都係一樣，對面2號位嘅攻擊手會喺左邊打個波過嚟，所以今次就到隻右手要包返入場入邊啦。咁左手一樣都係正對返個牆就可以啦。咁呢度就有個練習可以俾大家喺屋企都練到攔網手型嘅。咁我就用咗 pull up bar 嚟模擬排球網嘅網頂。呢啲 pull up bar 普遍嘅公園都會有。如果真係揾唔到，都可以用門頂去代替。如果唔夠高嘅話，都可以企上張矮凳度做。咁我哋隻手伸過網之後，手向下壓擺手型呢下，我哋就會叫擺手。咁通過不停重複伸隻手過網、擺手，同埋沿住網頂縮返隻手落嚟嘅動作，可以強化我哋攔網上肢動作嘅肌肉記憶，同埋可以掌握同張網嘅距離感。咁擺手固然重要，但係記住好緊要嘅就係我哋要掌握好擺手嘅時機。如果太早擺手就有機會會篤魚蛋啦。咁至於掌握擺手嘅時機，就要靠大家喺球隊練習或者實戰嘅時候累積多啲經驗啦。